貴州買樓唔使經爛尾，未來值幫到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灣區未來值嘅 Future。今日我哋嚟到8萬大盤星河單體 S2區嚟睇一套，可以話咧非常之大嘅二手單位。咁 S2區咧係屬於星河單體啊，先交咗幾年樓嘅次三小區啊，響呢邊居住嘅話咧，首先啦，行落去樓下咧就係我哋嘅星河 Coco Garden 啦。平時買菜嘅話咧，行落去就可以見得到啦。同埋，如果平時中意話去跑步嘅話咧，我哋門口呢邊出面咧就係一個環湖嘅棧道啦，可以去見山啊，去望呢邊嘅湖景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如果想話咧，平時想翻去深圳啊、香港啊，6樓下邊咧有一個直達巴士，可以直接坐直達巴士翻去我哋嘅香港嗰邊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如果想話咧，考慮成本低啲嘅交通出行，我哋都可以話坐門口嘅巴士啊，轉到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啊，或者係坐地鐵翻去我哋嘅深圳、香港都可以嘅。可以話咧，響星河呢邊居住嘅話，配套係非常之成熟，同埋周邊嘅環境啊都係非常之靚嘅。有體育公園，又有亞公頂，可以去行下山，同埋響呢邊平時飲飲食食。除咗呢邊有個星河 Coco Garden， 前面仲有天虹啊、帝駿發啊、西區街市啊，行嘅地方非常之多。今日睇嘅呢套咧都係非常之抵嘅。可以話由裝修啦，又有家私店就可以拎包入住嘅。咁響樓下呢邊咧就唔同觀眾朋友講咁多，依家就想去睇呢一套二手單位。好啦，依家我哋就上到嚟呢一套單位啦。咁門口呢邊咧可以見下業主係擺咗一個移動鞋櫃響出面。平時咧我哋翻嚟嘅話，可以將我哋嘅鞋擺響出面呢個位置。咁呢套房咧係78方，做3房2廳2個洗手間嘅。入門口呢邊睇下呢邊我哋第一間房。咁呢間房咧，佢係擺咗一張米2嘅床，後期如果想換一張米半嘅床都可以嘅。咁包埋呢邊啊，衣櫃啊、冷氣啊，全部都裝好晒啦。咁呢間房咧，佢連接出去係有個露台嘅。咁呢個露台咧，平時我哋都可以晾下衫啊，或者係擺啲我哋嘅生活用品都可以。咁呢間房嘅採光啊，都係非常之光猛嘅。咁行入嚟咧，呢邊係我哋嘅餐客廳。咁餐廳呢個位置，咁業主咧佢就冇擺嗰個餐台啊。咁後期如果想擺一張6個人坐嘅餐台都可以嘅。咁雙開門嘅雪櫃啊，同埋呢邊嘅餐邊櫃都有。咁行過嚟呢邊係做咗開放式嘅廚房。咁3件套啊，抽油煙機啊、爐頭同埋我哋呢邊嘅消毒碗櫃全部都有啦。咁如果擔心我哋煮餸嗰陣時咧會有油煙跑出去嘅話，呢邊都可以直接打開呢一種一推到底嘅推拉門，咁就唔會話有油煙跑過嚟咯。咁成個裝修嘅話就比較偏向我哋呢邊現代風，比較簡單啲。咁喺客廳呢邊啊，開間係有3.6米嘅。咁呢邊有原木風嘅梳化啦，同埋我哋呢邊嘅電視櫃啊、電視機全部都有啦。咁同埋咧，業主喺我哋餐客廳呢度係裝咗呢一種中央式嘅空調嘅，咁後期都唔需要話自己買冷氣啦。咁行出嚟咧，睇翻我哋呢邊主陽台啊，咁主陽台呢邊望出去嘅景係睇我哋下邊呢邊淡水河景嘅視野係冇遮，非常之開闊啊。同埋咧，成個露台啊，佢呢邊嘅陽光都係非常之猛嘅。咁睇完呢邊，我哋入去睇剩低嘅2間房同埋洗手間嘅設計。咁客廳後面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。咁洗手間業主都係做好咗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座廁、鏡櫃、洗面盤。咁後期都唔需要自己去執，可以直接使用。咁第2間房喺呢個位置，咁間房係直接擺咗一張米半嘅床，同埋呢邊都係做咗呢一種書架位啊。打開窗嘅話都可以望出我哋前面呢邊嘅淡水河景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同埋間房都係有裝咗冷氣。咁依家睇翻我哋主人房。咁因為業主咧本身係屋企有2個 BB 仔嘅，咁呢間房佢係直接擺咗2張兒童床。咁如果唔需要嘅話，我哋都可以搬走佢，換一張米8嘅大床都可以嘅。咁牆面咧，我哋呢邊嘅位置佢都係做咗呢一種到頂嘅衣櫃，同埋咧成個採光面啊都係非常之闊嘅，冇遮，同陽台嗰邊望出去嘅景觀係一樣嘅，非常之靚，非常之舒服。咁呢一套78方嘅我哋就睇完啦，同觀眾朋友講下。總價嘅話咧就係78萬左右。如果有中意呢一種78方做3房，而且唔使自己裝修，又唔使話買家私，可以拎包入住嘅話，真係可以考慮一下。咁如果有興趣想過嚟睇嘅話，歡迎隨時私信我哋，或者係 WhatsApp 我哋過嚟呢邊睇樓。咁今期咧同我哋觀眾朋友分享星河單體呢邊 S2區嘅二手房就分享結束啦。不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
貴州買樓唔使經爛尾，未來值幫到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灣區未來值嘅 Future。今日我哋嚟到8萬大盤星河單提 A2 區嚟睇一套，可以話咧非常之大嘅二手單位。咁 S2 區咧係屬於